喂，早晨啊，係啊，哦，哇，咁冷冷嘅你啊？哦，坦洲嗰邊個房價更冷啊，有出到一套點咧價錢啊，86平方50零萬啲啊，單價得6000零蚊啊，嗰啲要唔要睇啊？咁等，係啊，俾我咁大把有啊！喂，楊哥，快啊，快入嚟啊，就係嗰套啊，係啊，哇，差唔多睇幾大嘅空間啊，係嘛？80零平方50零係邊度執啊？係嘛？你睇下嗰對羊腿，你睇下幾靚啊，係嘛？而且個視野又靚喎，你睇下嗰度，哇，1+1啊，各方面嘅超市啊，你睇下整個環境啊、山體啊都係好靚嚟㗎。咁我哋做睇下，就係啊，佢最大嘅亮點係點咧？佢係東南向嚟㗎，而且嗰度廚房你睇下嗰個廚房嘅位置啊，更加靚啊！送咁多嘢，你睇下，哇！呢度好似做個房嚟㗎，你睇下。佢話出嚟睇下嗰度個空間好充足啊！你睇下，嗰度做個點咧玻璃窗啊，到時候做個陽光房都好靚啦。平時喺嗰度泡茶都啱晒啊！呢個房 OK，就係啊，再入嚟嗰度睇一下啦，80零平方幾靚啊！喺嗰度呢個你自己睇下，幾方正啊，係嘛？係咯，啊光線就好喎。可以。入嚟嗰度仲睇啦，嗰度你睇下，呢度個衛生間啦，都個衛生間。依家弧形啊，真係好靚啊，80零平方做4喎。嗱，呢度小朋友個房都好靚啦。嚟接咗嚟啊！嗱，睇下呢個主人房啊，你睇空間又好充足㗎，帶咗衛生間嚟喎，你去邊度執啊？50零萬買咗佢，我帶2千萬。係啊，睇到，快啲好，睇到。